好咁啊，有講賽馬貼士啊，第三場5班1400米草地私家三賽咁咧揀咩馬咁樣咁啊？呢隻馬就1號啊，線路萬里啊，3檔啊，潘頓啊，蘇偉賢啊，下面有隻線路光華7檔黃寶利文加良，好搞笑。唔係一定去㗎，講真就咁嘅馬你唔去就真係搞笑嘅，真係兩隻馬擺晒一場㗎咯。咁啊，線路萬里啊，揀咗隻潘頓騎嘅1號啊。咁呢隻馬好明顯就好鬼強橫啦，要強橫到即係就嚟做俘虜啦！就係講真就，而家3條，如果再跑第3就俘虜。最簡單嚟講，點會贏唔到㗎？點解咁貴做乜鬼啊？連跑2次第2都得嘅，佢真係想點啊？真係搞笑，即係咪蘇偉賢真係要拜下神咧？真係一早就應該贏咗佢啊嘛！而家要加分噶嘛，你加2場分，真係搞笑。咁啊冇辦法啦，咁就搏就一定搏啦，咁樣加完分先至再減啦，即係意思就係咁啫。咁啊同主馬又兩隻擺埋一齊，咁啊戰意激昂啦，呢個叫做。咁啊267場次就睇下啲速度啦，咁樣。咁啊，線路光華嘅速度咧都 OK 嘅，咁啊，因為佢本身喺前面飄嘅關係啦，咁樣佢可以贏到好多隻馬都算係咁啦，即係呢隻馬就係真係強橫嘅應該係。咁啊，要睇馬會個網頁喎嚇，咁啊馬會個網頁呢個線路萬里，線路萬里啊，唔係線路光華。好啦，咁啊馬會網頁。嗱，線路萬里呢隻馬咧就真係未贏過嗰度好嘢喎，真係。咁啊4班過5班就去到嗰個即係評分反彈嘅位置。咁咧呢啲馬咧就追就應該追嘅，因為得6歲，佢本身唔係一隻早熟馬嚟嘅。之前跑過第3、第2都冇接駁上去嘅，佢就嚼咗落去第5班之後咧，先係進行反彈。佢由容天鵬咧搞唔掂之後，變咗蘇偉賢。蘇偉賢咧尾段嘅時候跑第3、第2係養翻起隻馬，但係又贏唔到個個人。呢隻馬係唔識贏嘅啫，唔係代表佢唔係騎師嘅問題，即係未開竅。簡單嚟講，好啦，咁啊6、7場次咧，球王咧跑完第1就冇再跑，快樂老窩跑第3就。銳一跑第4，就再跑第4。咁啊，嘉應風威風就跑第5，再跑到呢場咧，唔係一場高水準賽事。咁咧係一場即係輸咗俾隻不明來歷嘅球王。球王呢隻馬會唔會係一隻好好嘅馬咧？因為一開波就冇人買嗰度個人啊，所以咧就。球王可以追嘅，但係咧就線路萬里咧就只不過係話佢個成績係太過養眼嘅，其實都就嚟變俘虜啦，都3條D啊而家3條D之後再跑唔知得唔得？咁啊係咁揀㗎啦，冇辦法啦，呢隻馬就應該揀嘅2號啊。咁啊，其實都冇乜嘢嘅，你揀呢啲馬，你個成績係喺度噶嘛？佢即係又同主馬排埋一齊，係嘛？就你話佢冇實力又假嘅，有實力佢個騎師好唔好係又好嘅咁樣，冇乜瑕疵啊！講真，即係贏又好應該啊，輸就好唔應該嗰種嚟㗎啦。問題在於咧，佢上一場咧就唔係一個高水準賽事嚟嘅。咁啊2號咧而家跑緊第2啊。即係綠直就白色帽咁樣，而家跑緊第2，好易認啊嚇。咁啊，佢係輸咗俾隻不明來歷嘅馬嘅，嗰隻馬咪已經好鬼勁咧，應該係。即係你唔好睇第2嗰隻，即係唔好睇呢個線路萬里，你睇第2贏佢嗰隻爆冷嗰隻，可能真係好勁。因為呢個線路萬里應該贏嘅情況下。你一隻不明來歷嘅馬贏咗佢，嗰隻馬咧一定係好勁。你睇到啦，嗱而家個線路萬里跑咗出嚟啦，你睇下8號咧，佢拉屎50嘅時候追翻佢嗰下，仲
係嘛？好似仲有好多喺手咁樣㗎，感覺上係咁。拉屎車輪邊都贏唔到，好搞笑。嗱呢場咧就其實應該贏嘅線路萬里，但係咧就俾隻不明來歷嘅馬咧贏咗。呢場咧係一個水準比較低嘅馬嚟嘅，但係佢個賽績咧即係線路萬里嘅賽績係太過厲害。即係你話揀一隻馬有咁厲害嘅賽績咧，其實就好少啊，仲未贏嗰度過癮啊嘛。呢點就同主馬跑出嚟噶嘛，即係鬥志就一定係有噶啦。咁你冇辦法噶啦，所有好嘅條件都擺晒落去啦，睇下佢得唔得啦嚇。